而且少過3個禮拜，我哋已經要踢第一場嘅友誼賽啦。Go， Happy 仔， Good， 記得係一個2人嘅配合。Kylie， 哎呀 ，sorry。嗱，你可能話問我，喂，郭 Sir 呢啲的波呢啲啊，喺比賽冇用嘅喎，但係其實最緊要就係話你要去 master 嗰個波。喺足球咧，你個頭掂波咧係無可避免嘅，頂個頭槌個位置要啱，同埋喺咩情況下去頂，其實就 exactly 呢一個 forehead 呢一個位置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位置。阿頭呢個位唔痛㗎嘛，係咪？唔痛㗎，呢個位就唔痛。試下一頂完之後接翻，一頂完之後接翻。嚟啦嚟啦！試下頂翻俾自己啊，係啦。較剪腳，右腳個波喺前面跨過，跟住個人過晒右手邊，左腳腳外側墊波。如果我隻腳抖得太高，咁樣樣咧，咁啊似少林足球啦。呢個二星定大星又唔記得呢個。大師兄，前後腳 ，Happy 仔 ，good good， 有機會可以搶佢嘅。喂，啊 sorry， 喂點算啊？嗷！唔係，我要做，我哋問一解尖鋭啲嘅問題。即係你覺得技術好，但係體能差，係咪會被拋呢？唔係好差，上次 Yo-Yo Test 佢都係中間嘅。Yo-Yo Test， 我之後剩翻8個人啫喎，即係我係第9咯。OK， 我之後都係剩翻8個人好啦，又 send 翻條片俾我，我唔係最差嗰個。尾係9咯。個尾係9。即係其實你哋一齊。係喎，我諗法錯咗，原來。仲有一條問題問大家嘅，咁我想問你哋會唔會覺得節目組非常之唔公平？我冇可能將嗰個訓練嘅強度較低去遷就每一個女仔。如果佢哋嗰個進度跟唔到嘅，佢哋唔該。水溫落上。你話咧？你話咧？